好，開始第二 part。第二 part 咧，我哋又講大家中意聽㗎啦，談婚論嫁。咁談婚論嫁嘅用神點攞咧？睇翻呢個先喎。一般咧，男方啊，即係個男家啦，係用隻庚去代表嘅；女方咧，即係女家啦，係用隻月去代表嘅。咁佢個婚姻嘅狀況咧，係用六合去代表嘅。佢嘅佢個證書咧係用個丁去代表嘅，丁仲有解法㗎，我漏咗。好啦，原來個丙咧，個丙入邊，個丙咧，個丙係女方嘅契家佬啊，即係另外嘅唔係老公嘅男朋友，第三個男朋友，sorry，第二個男朋友，女方嘅第二個男朋友係丙。咁男方嘅唔係老婆嘅女朋友咧，即係叫小三啦。我哋咧都係用咗丁去代表噶。咁我嚟啦。咁咧有個女仔啦，有個女仔，有個姐姐。佢有個老公啦，個老公好似唔係好妥咁喎。我想問下同老公咩關係咁嘅？好啦，睇翻呢個表咯。個女方咧就坐一宮月，男方坐二宮，一宮係水啊，水係五行屬水。男方咧隻庚坐二宮，五行屬土，土克水。因為原來個老公對個老婆咧係有啲意見喎。咁婚姻狀況如何啊？又喺埋喺度喎，一合。咁原來咧，有個老公咧對嗰份姻咧都有意見喎。好啦，喂，咁我睇下佢哋有冇外遇咯喎。女方先啦，sorry，男方先啦。男方咧，佢有冇小三咧？小三係丁，九宮火，火生土，即係有個小三生個男方，有個空字啊，唔好理先啊。即係話咧，有個第三者同個男方好好嘅。OK，咁睇個女方有冇另外一個男人咧？會睇隻丙，隻丙喺邊度？哦，隻丙匿埋呢度。如果喺中嘅咧，通常就喺中宮嘅二嘛。隻丙咧喺呢度，土克水，即係話個女方咧係冇第三個男人嘅。講完。